平時咧中意食南瓜又中意椰香味嘅朋友仔，一定唔好錯過呢個南瓜千層糕啦！食起身咧 QQ 彈彈，好食又好睇，關鍵係做法唔使條生熟漿咁麻煩。今次呢個做法咧，就算你唔識煮餸啊，一次就可以整成功啦！學識嘅記得點讚收藏學起身啊！首先整呢個千層糕咧，我哋要揀啲老啲嘅南瓜，佢更加之粉，更加之甜嘅，整出嚟味道咧更加之正宗。蒸熟嘅南瓜，我哋放入破壁機入邊，加翻500毫升嘅清水同埋120克嘅白糖。呢度唔中意食太甜嘅朋友仔咧，可以放少啲糖嘅。跟住撳果梳件將佢打成南瓜汁，打好之後用過濾網過濾咗啲肉先。咁樣蒸出嚟嘅千層糕咧，先會更加之光滑細膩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有啲一粒二粒嗰啲影響口感。打好之後放入碗入邊，跟住加翻300克呢個缽仔糕粉。我今次用嘅呢個缽仔糕粉咧，佢係現成調配好嘅，就唔使好似以前嗰啲調嗰啲生熟漿，新手咧一次就可以整成功噶啦。出邊咧好多茶樓啊，都係用佢整紅豆糕啊、椰汁糕、千層糕嗰啲嘅，用個餐得好方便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幾時想食甜品幾時就可以整啦。將食材咧全部將佢攪勻，我哋嘅南瓜漿咧就調好啦。下邊咧我哋調一個白色嘅椰漿層，碗入邊加翻400克嘅椰漿同埋50克嘅白糖。想等呢個椰香味更加之濃郁咧，我哋可以加翻100克嘅牛奶入去嘅。跟住我哋同樣都係加翻300克嘅缽仔糕粉入去，攪勻之後咧咁就可以啦。今日呢個份量咧係適合25厘米直徑嘅蒸碟嘅。如果你哋蒸碟偏大偏細咧，都可以按照實際情況嚟加減材料。蒸碟咧佢係唔使刷油嘅，因為缽仔糕粉咧佢本身冇咁容易黐底，刷油咧反而會影響佢口感。蒸碟入邊先加翻一殼黃漿，用中火蒸佢3分鐘。清到佢凝固之後咧，再加翻一層白漿，同樣都係蒸3分鐘。就好似咁樣，一層黃漿、一層白漿咁加上去，但係要注意喎，第一層同埋最後一層都要係南瓜漿，咁樣整出嚟嘅千層糕咧層次先會分明嘅，賣相咧都更加之好睇。等最後一層南瓜漿蒸好之後咧，開大火再蒸佢12分鐘。睇到呢度啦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，小紅祝大家咧身體健康，日日都咁開心。蒸好之後用牙籤拮一拮佢，如果牙籤係乾淨嘅咧，咁就證明蒸熟晒啦。呢度仲要記得啦，一定要等嚿糕完全放凍晒之後再脫模，如果唔係咧好容易爛嘅。放凍咗之後咧喺個碟邊啊輕輕咁搣一搣，咁樣咧就可以輕鬆咁脫模啦。佢寫身咧 QQ 彈彈嘅，同茶樓買啲咧一模一樣。我哋用刀咧切成自己中意嘅形狀就可以啦。咁樣軟糯香甜嘅南瓜椰汁千層糕就搞掂啦。食起身咧椰香濃郁，仲有好香嘅南瓜嘅清香味，軟糯得嚟咧又有嚼頭，甜而不膩。自己整出嚟嘅乾淨衛生，比出去買嗰啲咧健康好多，就唔使再使錢買啦。中意嘅朋友咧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最後咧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關注啦。